另外咧就係啦，都請大家紀念啦。咁係紀念咩嘢咧？就係響加州即係 LA 嗰邊咧，咁咧就有好大嘅山火啊嚇。咁由上個禮拜二咧已經開始燒啦嚇。咁咧一兩日之間咧，即係已經即係嗰個嘅範圍咧係非常之大嘅，而且係好可怕嘅咁樣。咁所以都盼望弟兄姊妹咧都為呢個山火嚟到去祈禱，咁盼望咧即係個風能夠止住，又能夠落雨嚇。點解今次即係成6日啦，都撲唔熄咧嚇？咁佢有幾個火頭嘅嚇，咁就有6個火頭到啦，即係有6個即係燒得好犀利咁。咁其中有2個到而家咧都係越燒越犀利嘅嚇。咁多人都問點解即係美國咁點解唔能夠控制呢啲山火咧咁樣？咁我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咁就係因為咁咧，原來咧就 LA 即係加州嗰邊咧，佢哋咧係佢哋有條法律咧，法律嘅，咁咧就係話咧係唔俾咧係斬咗啲樹嘅，同埋嗰啲樹葉咧跌咗落嚟之後咧，即係鋪滿晒落地下咧，都唔俾執嘅，唔俾掃嘅嚇。咁點解咧？即係佢哋為咗保護，即係讓嗰啲松鼠咧係可以即係有呢啲樹葉可以保護佢哋啊，即係等等啊，又話係環保啊咁樣。咁所以咧，即係啲樹葉咧有成即係差唔多成10年咧，咁咧就係散晒喺個地即係個地下度咁。咁所以咧一有風嚟到嘅時候咧，就燒得好緊要咯。咁同埋今次個風咧係好緊要，係好似我哋嗰啲颱風咁樣，係風速係110公里，即係咁樣啦，係即係好似颱風咁樣打得係好緊要嘅。咁嗰啲風咧就即係一路好強盛嘅時候咧，咁就令到嗰啲火勢咧蔓延得好緊要。咁啊，今次咧就好多嗰啲嘅建築物咧，好多嘅房屋咧，冚唪唥咧都係燒清光。咁啊，見到啲人咧真係好慘好慘咁樣。咁同埋除咗呢啲風之外咧，就係即係因為頭先我講到，因為佢哋因為環保嘅意識啦，咁即係令到佢哋即係以為啲樹葉咧掃到落，即係跌咗落嚟咧都唔好執咁。但係咧其實咧之前咧即係有總統話咧就話一定要即係清潔嘅，咁不過佢哋有啲人就唔理啦咁樣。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點解咧就係即係一個即係其實而家即係變成一個好大嘅笑話。咁點解呢啲嘅火咧一路咧都即係好難撲熄咧？原來咧個水龍頭咧係冇水喎。咁咧即係嗰啲水龍頭係咩咧？就係我哋以前譬如我喺香港住嘅時候咧，咁咪有啲街喉即係紅色嗰啲咁樣。咁咧如果譬如啲消防局要嚟救火嘅時候咧，咁開咗個街喉咁樣，咁咧就將嗰啲嘅嗰啲水喉咁樣樣駁落去啦，嗰條喉帶咁樣。點不知咧一駁落去咧冇水喎，咁所以咧令到成個加州嘅人咧都譁然啊！咁點解咧嚇？咁咧原來咧就係又係因為政府嘅官員，佢話其中有一個嘅嗰啲嘅儲水庫或者叫水塘啦咁樣嚇，咁佢可以咧係儲到117個 million 嘅加侖嘅水嘅，咁但係咧因為佢哋話係要去修理即係呢個咁嘅儲水庫啦，咁所以咧就抽乾晒啲水咁樣。咁就唔俾佢哋即係抽乾晒啲水咁樣。咁咧但係咧幾年之下咧都冇去維修呢個儲水庫喎咁樣。咁所以咧到即係嗰啲消防員佢哋用咗，即係佢哋有一個嘅水庫佢哋可以用嘅就係100萬嘅100個 million 嘅加侖嘅水，佢哋用晒之後咧，而家全部咧係冇水可以嚟到去救到嘅咁樣。咁所以咧咁就令到咧係即係 LA 啲居民咧就係即係好反感啦。咁亦都有其他嘅原因嘅。咁譬如咧就係之前咧就有人咧就係提議過，譬如總統咧就係提議過咧就係話。由北部啊，即係加州嘅北部嗰邊咧，就由加拿大嗰邊一路都有雪水，一路會流落嚟嘅。咁如果流落嚟 LA 嘅時候咧，如果 LA 佢哋接住嘅話咧，咁佢哋咧就可以有足夠嘅水。咁但係因為咧佢哋為咗保護一啲嘅細嘅魚仔咧，佢哋就話唔好讓呢啲水流落嚟嘅。咁所以嗰啲水咧就沖晒落大海。咁啊，所以今次嘅裏邊咧。
就變咗咧係即係唔單止係即係天災啦，咁響啲嗰啲嘅 YouTube 啊，響啲媒體嘅裏邊啊、電視啊、新聞嘅裏邊咧都講咧，可能今次嘅裏邊咧都係即係人處理不當啦咁樣，係咯，咁所以係今次釀成呢一個嘅，佢哋話係歷史上邊係一個最大嘅火災。其實佢哋又冇咗森林嘅管理，我又學咗一樣嘢，咁咧原本咧就係、響加州嘅裏邊，佢哋都經常有啲嘅即係火災嘅嚇，咁咧但係好快就即係救熄嘅以前，咁但係而家咧就冇咗呢個森林管理。咁咩叫森林管理咧？就係啦，譬如咧就係譬如我舉一個例子啦，咁咧喺 LA 咧，佢哋咧有一間咧係圖書館，係一個好大嘅圖書館。咁佢哋做咗個森林管理就係點樣咧？佢哋咧就租咗200隻羊翻嚟，咁咧就圍住嗰個嘅圖書館咧，就係將佢哋嗰啲嘅草咧冚埋食光晒。咁所以咧有一次大火嘅時候咧，佢哋燒到落嚟即係近呢一個嘅圖書館嘅時候，因為嗰啲草冇晒啊嘛，所以咧周圍都嘢燒晒，但係唯獨咧嗰個嘅圖書館咧佢就冇燒到咯咁樣。咁所以咧就係、即係呢10幾年嘅裏邊咧，原來政府一直咧冇做呢個森林管理。原來即係每一笪地方咧，佢哋都要去即係掹走晒啲草嘅。即係總之佢哋要有辦法咧，係令到啲草咧係冇咗。咁所以咧，如果佢哋燒到某一笪咧，如果嗰度冇草嘅時候咧，啲火就唔會繼續蔓延。咁但係今次咧就好可惜就係咁。咁我點解要講咁多咧嚇？就係因為咧係今晚黑至到禮拜3咧，今日係禮拜1啦。今日至到禮拜3咧，係加州嘅天文台嗰邊嘅預告咧，將會有極大嘅狂風。咁所以咧，咁佢哋已經即係好擔憂嚇。咁所以咧，咁我諗住不如就話俾大家弟兄姊妹聽，咁大家咧都幫手為呢件事祈禱。雖然我哋即係大家住喺香港，即係好似距離好遠咁樣，但係即係大家同係一個地球即係嘅居民啊嚇。咁所以咧，盼望大家都幫手為呢件事嚟到去祈禱。